我想講嗰個時期，其實都唔知咩事。應該係媽媽走咗之後，到認識老公之前咯，咁上下嗰段時間其實都好長㗎，我諗都有10幾年㗎。咁嗰陣時做嘢好忙㗎，都唔知忙乜，但係就份工都好忙，忙到癲晒嘅，真係忙到癲晒，忙到啲頭髮長到好多都唔得閒剪。我係覺得自己頭髮長隻眼咧，我戴 con 嘅，其實我一做嘢就戴 con， 戴咗好耐。啲人成日都話你唔好，我戴得好長嘅，朝頭早翻工到夜晚放工，夜晚放工癲起上嚟係11、2點咁樣，啲人真係好癲，我都唔明點解嗰陣時會。咁我個嘴型，其實我唔識形容我嗰陣時係點，因為我通常喺朋友面前咧，我係保持開心嘅，好多嘢講㗎啦，係啊。但係如果夜晚黑嗰陣時咧，返到屋企我就會其實係唔開心嘅，係。好似魔鬼咁。咁嗰陣時就恃住自己叫後生，就冇乜點理自己身體，就其實我長期係個腰骨係 S 型嘅，係啦。咁其實啲人摸都摸到過，好似係大 S 條。其實呢個 S 型係我到中學嗰陣時已經有㗎啦，咁可能嗰陣時坐得唔好啦，細個唔知啦，咁就形成咗一個 S 啦。咁其實一路都唔知嘅。咁有一次同啲屋企人小朋友哋游水，你喺我後邊睇到話，姑姐點解你條骨咁樣趌咗出嚟嘅？咁嗰陣時都唔覺痛過。咁跟住就係因為開始癲做嘢嗰陣時啦，一路癲嗰時咧就成日都會覺得好痛啦。咁但係都冇理佢喎，我真係唔得閒理佢啦。咪淨係跟住仲有個位啦，我都其實我唔係好知求助喎，個位係邊個位？我當喺呢度啦。咁個位我成日都會痛，會好痛，揦住咁，簡直好似抽晒筋咁樣痛啦，同埋有時緊張起上嚟咧，就會不停咁樣個打刺激啦，刺激，係咁打，唔知做咩喎？啲人仲話你扮嘢咩？做乜係咁打刺激㗎？咁我話係，其實呢個打刺激呢個問題咧，我由讀中學嗰時候都有㗎啦，打到咧好似成隻青蛙擺咗喺度咁。咩擺晒喎？擺咗隻青蛙喺度玩得咁樣嘅喎。咁後尾終於有一次，有個醫生就話其實你應該係緊張，但係我話咁我有咩咁緊張？我又唔覺得好似緊張，我讀書又唔係勤力，又唔係叻，咁又成日過嚟玩，點解會咁？佢話呢啲好難講㗎，總之就係放鬆啲啦咁啦。因為嗰陣時我讀書嗰時候，我係讀寄宿學校嘅。咁好少見到屋企人嘅，咁嗰時中一嗰陣時係3個禮拜先翻屋企見一次媽媽，咁啊漸漸就跟住就每次翻去就好中意黐住佢，就好中意食佢啲嘢。咁跟住漸漸因為嗰陣時唔知點解喎，大家一齊讀書嘅同學都有人好似我咁打死，跟住啲人就我啲屋企人啲哥哥就話你扮嘢啫，啲咁嘅人哋打你又打，咁我係打嘛，我唔知點解喎，係啊，
係咧，咁冇理由人哋打死我又打得出噶嘛，係咧。咁係啊，仲有我唔知點解我膝頭哥好大喎，呢個位，因為好大好搞笑。到而家我老公都話我點解呢個膝頭哥年紀大嘅？咁我每次抽筋啦，跟住就係啦，講翻條腰骨，到一路都讀書都冇嚟，做嘢做到癲晒都冇嚟，係啦，做到12點咁都冇嚟，咁跟住一路，其實我覺得我好忍得㗎，我忍咗我諗10幾年都冇嚟。一路都冇醫治佢，後尾之後咧就識咗我老公之後啦，咁其實我哋初期係同居嘅，咁跟住佢話不如你去睇下咯，咁我就即係好多種方法都去睇啦，又睇中醫，又睇西醫，又睇脊醫，乜都睇勻啦，就係痛咯，我唔識得講。我有時痛到咧，真係瞓喺度都唔喐得嘅，係啦，瞓喺度都好辛苦。我即係嗰陣時係男朋友啦，叫做即係而家老公啦。咁我直情要佢係喺度咁樣擁我、推我個人，我先至坐到起身咯。但係我就唔知點解我咁辛苦，我都話哎呀唔得㗎，我都係要返工。真係好多嘢做，我話唔得㗎，好多嘢做㗎嘛。咁啊係咁堆積如山啦，咁啊做極都做唔完，個頭就喺呢度啦。跟住呢日周圍都係嘢做。咁後尾跟住之後就醫生就話原來你係有少少椎間盤移位突咗出嚟，咁其實都只可以唔會惡化咯，冇得醫㗎啦咁。但係喺嗰段期間，我覺得老公陪我周圍去睇醫生，又好掛，即係好關心咁又。但係相反咁，我又唔想咁多人知，即係自己咁慘啦，即係咁唔係慘啦，其實即係唔想人知我咁痛啦。咁就係咯。咁後尾之後到幾樣嘢啦，咁胃痛啦、S 型啦，又呢個好小事嘅，呢個個盲腸。講起呢個急性盲腸咧，就係讀中學時候，咁就寄宿嘅，咁啊好辛苦喎，咁啊就急 call 媽媽啦。咁學校就話佢話好痛喎，咁就要半夜就入醫院，跟住我媽媽就做住家工嘅，咁佢喺第度，咁就去咗呢個醫院啦。好記得嗰晚去好即係好緊張咁拖咗隻手。咁我梗係炸晒型啦，扮晒嘢啦，咁就好嗲咁樣嗲佢啦，因為平時少見嘛。咁係咯，跟住就係啦。咁自此之後呢度就到咗達啦。咁其實我有時都幾中意啲達啦嘅。咁跟住之後到而家，咁我就會覺得，我想講嘅係我陀 BB 嗰陣時啦，係咁我嗰陣時啲頭髮好短嘅，咁就係咯，就係開心嘅，嗰陣時真係好開心嘅，咁就唔知點解就為係係啦，我覺得嗰陣時自己個身體都好似，雖然都仲係歪啦，但係喺嗰陣時側邊睇咧就冇咗個 S 型，就變咗係呢個大肚型，係啦，咁咧就
嗰陣時為咗 BB 就自己就係，其實我嗰陣時翻工嗰段時間咧，雖然幾忙都好咧，咁我都會有少少運動嘅，唔多啦。咁我會去跑下步嘅，係啦。咁我參加過馬拉松啦。咁其實好遺憾我未完成到呢個全馬，係啦。咁到之後咁我又有咗 BB 啦。其實呢個 BB 得來都唔係易，又可以話易，又可以話唔易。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做過人工受孕嘅，咁第一次就唔成功啦。咁呢個係好天然天然上帝俾我嘅。咁我係啦。咁為咗佢咧，咁我就又的起心肝，又做翻運動啦。咁就開始游水啦。做瑜伽啦，係啦，開始游水咯喎。咁啲人成日都話覺得好搞笑啦，你帶住肚咁樣游水。其實個救生員咧就佢驚過我，佢成日驚我跣親啦，話呢度小心啊，呢度有灘水啊。我初初以為嗰個救生員做乜成日望住我嘅，然後其實原來佢話你要小心啲，你唔好跌親你跌。其實我心諗係嘅，跌親我諗佢都幾大鑊。咁又有做瑜伽我而家先知道原來帶住肚去做瑜伽咧係另一種感覺嚟嘅。以前做嘢好辛苦，咁就會抽一日時間去做瑜伽。但係嗰種瑜伽咧係覺得好似幫我拉下筋啊算啦咁樣咯。但係有咗 BB 之後咧，做嗰種瑜伽咧，我會覺得我特別要保護佢啦。咁我做啲動作又唔可以整親佢啦，咁要好小心啦，係啦。咁因為點解我又要游水又要做瑜伽咧？因為我生個小朋友時年紀大咁，但係我就好想自然分娩，我真係好想自然分娩。點解？因為我想係啦，我好想感受下嗰時我媽媽係點樣生我嘅咧嚇。咁我好想要有嗰種十級痛。雖然一路醫生都話你唔得㗎啦，你個 BB 個頭好大，話你嗰個係大肚 B 嚟嘅喎，其實係唔適宜順產㗎，一定唔得㗎啦，不如你放棄啦。咁但係我又唔甘心喎，咁我就話要試到後尾到真係入醫院嗰陣時，佢好乖啊，佢乖啊乖在咩咧？佢就係喺我肚裏邊，唔知係咪唔捨得出嚟咧，住得太舒服咧，住到過晒期都唔出嚟喎。咁要去催生啦。咁到催生之前，其實我都係大頭蝦。原來我催生之前嗰晚，我已經有少少見紅，我自己唔知。係啦，到第嗰晚仲去 BBQ， 仲去燒一燒。其實講跟住之後就入到去院之後咧，就佢好乖，唔使我食催生針，就自己話我要出嚟啦，我玩夠啦，要喺呢個肚度，係啦咁啦。咁係啦，咁其實我喺嗰陣時點解個腰骨咁痛？其實我個腰骨係一路變得越嚟越彎嘅，只有唔會話少噶嘛。但係咧，呢條腰骨就要同以前講啦，就話唔得嘅，我就為咗個女就唔知點解好堅強喎條腰骨，條腰骨幫咗好多。我係陀佢咁耐，我係從來未試過腰骨痛，真係一啲都冇，真係好多謝佢。係啦，連我隻腳，我以前係長短腳啦，有少少，同埋呢啲，因為我條腰骨令我整到我個條筋係扯住，一路去到腳趾，其實我係長期都係痛，我一瞓醒踩落地我就痛，
但係好奇怪，陀 BB 嗰時我隻腳唔痛。其實由我陀 BB 嗰時，我先生都好擔心我，會唔會腰骨好痛啊？但係阿 B 真係好錫我，係啦，佢俾咗好多能量我，係啦，咁我一啲都唔痛。到生完之後，到我餵人奶嗰陣時咧，我唔知啦，都係覺得可能個集中力嚟晒呢度啦，咁啊呢度都唔痛，因為其實我一路咧都唔中意我自己個胸㗎，因為大細胸㗎，咁就無論我着咩衫都，所以我係即係應該話，無論我買咩型嘅 bra， 我都好難買咯，好慘。咁但係去到我生 BB， 因為要餵人奶，咁個胸大咗，我突然間覺得咧自己好有自信喎，因為好似雖然嗰時大係兩邊一齊大，都仍然係睇到一邊大一邊細，係好焗嘅。咁但係就覺得好開心喎，嗰陣時又覺得好似自己似翻一個女仔，因為以前啲人成日都話我男仔頭唔似女仔咁樣，係啦。咁做咗媽媽之後咧，就覺得自己似啦，真係似一個女性啦。咁餵咗 BB， 咁我就都餵咗10幾個年紀嘅人奶，之後冇咗人奶之後咧，咁又個胸又細翻啦，又打回原形喎。打回原形之後，其實我都唔中意佢㗎啦，不過就少咗啲，覺得佢只係身體一部分咯。咁我身體全部都仲有好多嘢嘅，咁係啦，生完個肚夠大咗啦，咁我係唔中意個肚大咗多過佢啦，而家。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可能又失咗少少呢個動力咯喎。即係話要好忍住啊、撐住啊，唔好痛啊！嗰陣時其實我冇咁諗嘅，我係自己自然啲機能咧，好似咧幫佢話唔好痛啦。但係唔知咧，而家又開始痛翻啦，啲壓力又開始嚟翻。咁係咧，咁其實仲有就係我個胃痛啦。我嗰陣時一路都痛得好交關，我又唔理佢啦。sorry， 個位應該喺呢度㗎，係啦。咁但係又好神奇地咧，我自從有咗 BB 之後，我就少咗胃痛喎。到而家我都少咗嘅。可能我嘅力已經 focus 望晒去要照顧個女啦，係啦。咁係咪因為咁我都唔知。其實而家回想翻咧，就覺得我大肚嗰陣時點解可以忍一個咁？其實係咪可以更加再好啲咧？係咪可以去到唔使忍嗰種情況咧？咁其實我條腰骨係咪可以再直啲咧？其實係咪應該同以前嘅講，你唔好成日掛住做嘢啦，你即係保護下嗰條腰骨啦。其實我都覺得對佢哋好唔住啦，因為我除咗條腰骨啦，咁又成日胃痛啦。其實都某程度上係因為咧，嗰陣時可能因為太癲做嘢，咁就嗰時我好中意飲酒㗎，我係覺得飲完酒係好開心，可以舒服啲。咁我就可能因為咁樣就飲酒都多，咁個人又成日亂諗嘢啦。我都唔知咧，我自己好中意諗嘢。
又發埋白日夢咁，成日都諗啲好唔開心嘅嘢，我好少諗啲好開心嘅。但係去到日頭嗰時就要盡量話俾人聽，要開心啲，係啦，唔好咁多嘢啦。如果我會同佢講，你嗰陣時少飲啲酒啦，咁或者你會唔使咁辛苦，就要搞咁多嘢都先生到 BB 啦。即佢會同佢講啦，如果你嗰陣時肯真係用心去醫佢，咁唔使而家即係都仲未揾出呢個病因咩事，咁就搞到自己咁唔舒服啦，咁就令到自己成日都個精神又唔係咁好啦，但係又要死忍住返工啦。咁其實點解我而家少咗打嗝呢？點解嗰個青蛙會走咗嘅呢？咁其實係因為而家其實都係開心嘅，咁我會成個人都會覺得而家嚟講係咪應該要同以前嘅講，盡量每件事都要睇多少少，同多啲人傾偈，盡量啲人唔好擺個心度。太多嘢擺喺個心度，其實真係唔舒服。佢會係咯，要更加對自己好啲，係啦，我都唔知講咩。好啦。